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嘅貧血講座。咁我哋有一種講法啦，就係話貧血問題解決咧，健康隨之而嚟。咁我今日嘅主題咧係關於係由貧血可能引起嘅腫瘤嘅狀況啦，同埋係以及一啲點樣去解決嘅方法。咁我想分享俾大家。咁今年啦，我就遇見嘅情況就係我有兩個親人啦都走咗啦。咁而有一個咧就係一個係骨質疏鬆啦，而係骨即係斷骨啦。咁然後開始嘅身體出狀況，咁慢慢個身體咧就好多嘅疼痛啦，隻腳行唔到。咁呢一種情況咧，我亦都睇到啦，就係佢身體係從一個唔夠營養啦，然後慢慢去創造即係我哋講嘅我哋血到就活化，血唔到就會退化壞死。咁我哋身體如果係貧血，即係唔夠血，係啦，唔夠血都創造好多狀況。咁我哋會創造可能退化啦、耗竭啦、損壞啦，同埋係壞死嘅。咁如果唔死嘅細胞啦，亦都係變成我哋所講嘅癌細胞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屋企人嘅狀況啦，就係因為我哋所講嘅唔夠營養，係啦，係貧血造成一啲狀況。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因為嘅營養唔夠嘅時候咧，就係亦都係創造一啲嘅肝癌，係啦。咁所以我好想去將解決貧血嘅問題嘅呢一個嘅方法啦，去分享俾更多嘅朋友。好，咁我哋有一種講法咧，就係我哋係由細胞組成嘅，我哋細胞啦、組織、器官、系統同埋我哋整個身體。咁如果我哋嘅身體出咗狀況啦，咁其實就係，咦，我哋要睇下係咪我哋嘅細胞出咗咩問題。咁我哋要翻去睇我哋嘅細胞需要啲乜嘢嘢。咁我哋嘅身體咧嘅細胞咧，我哋係無時無刻咧需要有營養同埋氧氣係去供應俾我哋嘅細胞燃燒。咁好多時候我哋成日講有啲人嘅氣虛啊、血虛啊，咁我哋先講血嗰度先。咁我哋嘅血入邊啦，係啦，咁我哋係帶營養同埋氧氣嘅，係無時無刻啦供應俾我哋嘅細胞燃燒。咁我哋嘅細胞啦。如果有咗我哋嘅燃燒嘅原料啦，我哋嘅蛋白質、脂肪、糖類就係我哋燃燒嘅原料啦。咁亦都有一個燃燒嘅材料，就係礦物質。呢個礦物質咧，咁我哋亦都包含係一啲維他命啊、微量元素啦，都歸於礦物質嗰度嘅。咁有咗呢啲材料，咁然後就好似我哋形容啦，如果你有啲煲湯嘅材料啦，有咗個火爐啦。好，咁可唔可以笑？可唔可以煲熟煲湯啊？咁仲爭啲乜嘢咧？就係撻着個火。好啦，咁我哋咧，如果我哋身體入邊有咗燃燒嘅原料同埋燃燒嘅材料啦，咁仲要撻着嘅火就係氧氣啦。咁我哋需要個氧氣咧去助燃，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產生熱量，提供能量。而我哋嘅人體嘅能量來源之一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平時我哋嘅飲食當中嘅蛋白質、脂肪、糖類啦，同埋礦物質呢啲微量元素啊、維他命之類嘅。好，咁仲有係一啲鐵質，咁即係鐵質就係氧氣所需要嘅啦。咁仲有咧就係我哋有咗呢啲嘅鐵質燃燒之後啦，係啦。然後我哋要排毒，會將我哋啲毒素要排出嚟。咁同等份量嘅我哋講嘅鐵質嘅元素好啦，係啦，咁佢會排出同等份量嘅二氧化碳。咁我哋身體成個嘅新陳代謝免疫能力抵抗能力自愈能力都會去提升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平時我哋嘅氣血入邊嘅血啦，呢一啲嘅來源。咁仲有一樣嘢咧，因為好多朋友我哋只係講飲食，但係飲食當中呢一啲嘅血啦，係足唔足夠我哋嘅身體嘅燃燒用咧？如果我哋嘅血管有堵塞，係啦，
如果我哋所謂講嘅氣唔夠，咁啲血行唔行到啊？有一種講法就係氣帶動血行，咁呢個氣咧，佢會同我哋嘅筋膜有關嘅，係啦。咁我自己我自己喺做自然療法當中啦，咁我發覺咧就係好多人啦，啲筋膜係比較緊嘅，啲筋比較緊，好多人同我講佢哋周身骨痛啊，其實佢係筋比較緊嘅。咁頭先咧，可能即係有少少即係好想去將呢一個頻率去分享俾大家啦。我都冇自我介紹先，我叫 Katie，係啦，我嘅自然療法師。咁同埋咧，我亦都係做一啲嘅筋膜處理啦。咁同埋係一個健脊師嚟嘅。咁我頭先講咗咁耐啦，冇講到其實我係喺即係療愈嘅領域啦，我有20幾年㗎啦。咁我平時咧係做一啲嘅鬆筋啦，做一啲嘅即係筋膜嘅處理啦，仲有一啲係解鎖筋膜嘅信息啦，即係亦都做一啲心靈嘅療愈嘅。咁然後所以今次咧好想去分享即係快啲解決貧血嘅問題，因為好多朋友係因為貧血嘅狀況啦，而出現一啲嘅腫瘤啦，或甚至去癌症呢一個狀況。咁我係咯，即係見到今年身邊嘅朋友啦，出現即係呢一啲嘅狀況，屋企人出現呢啲狀況，所以好想去將呢一個解決貧血嘅問題呢一個方法啦，去分享俾更多嘅朋友。咁頭先就講咗啦，我哋血係啦，我哋講嘅我哋身體係無時無刻啦，係都係想要更多嘅嗰啲血啦。咁我哋有咗啲血係做咩啊？係就俾我哋嘅細胞燃燒，然後等佢產生熱量，提供能量，係提升我哋嘅免疫能力、自愈能力同埋抵抗能力。咁而我哋咧好多時候有冇聽講過？你濕重啊，係啦。我諗到好多朋友聽過，因為我哋經常做治療嗰陣時啦，好多啲朋友成日講，我可能係好濕重。咁有冇聽過一樣嘢，就係講補血祛濕？你有冇試過去補血，要去將所謂身體嘅嗰呢啲嘅濕氣嘅問題去處理咧？好，咁我哋咧就大概講一講，就係頭先所講嘅啦，就係我哋嘅細胞有咗係蛋白質、脂肪、糖類啦，有咗呢一啲嘅燃燒嘅原料材料啦，咁佢就係供應俾細胞燃燒。好，咁我哋咧有一種講法就係我哋由細胞組成啦，咁然後我哋細胞再去組織，然後器官、系統同埋身體，咁而我哋嘅氣嘅通道啦，就係同我哋嘅組織有關，咁呢個組織咧就係同我哋嘅筋膜同埋我哋嘅筋膜有關。咁我哋嘅平時我哋處理一啲筋膜嘅鬆解啦，其實係關於佢係一個組織層。好，咁我哋嘅筋膜層啦，係啦，我哋嘅皮膚下邊係啦嗰層就係淺筋膜。係啦，咁我哋嘅筋膜咧就係成張網絡咁樣樣啦，係包括咗我哋整個身體嘅。係啦，呢層筋膜層，咁而我哋嘅呢個係淺筋膜，皮膚下邊係淺筋膜，仲有咧係我哋嘅深筋膜啦，就係佢係連結我哋嘅肌肉啦同埋骨骼嘅，呢啲係深筋膜。咁我哋平時咧係處理一啲嘅筋膜嘅一啲鬆解，佢嘅黏連啦，同埋佢嘅訊息，係咪好奇怪？筋膜有好多訊息。好，咁我哋嘅筋膜層啦，佢係有記憶嘅。而呢啲記憶咧，有思想、感覺、情緒，咁所以有一種講法咧，就係而家我哋嘅處理筋膜咧，其實係處理我哋嘅情緒嘅鬆解嘅，係啦。平時我哋去協助一啲朋友啦，去全身搖筋鬆筋啦，係啦，我會從手指、腳趾嗰啲小關節啦，去幫佢去鬆解，令佢更加靈活。咁我自己做咗20年嘅呢一啲嘅美容鬆筋呢一啲啦。好，咁我啲手指都係好靈活嘅。好，咁頭先所講啦，血到就活化，血唔到就退化、耗竭、損壞同埋壞死、腦退化、關節退化，呢啲都係因為我哋嘅血
唔到嗰個地方啦，所以亦都會有退化嘅情況。咁如果血到，佢就會活化噶。咁頭先咧亦都講到啦，就係我哋嘅筋膜啦，係啦，佢係入邊有器官、有肌肉、有骨骼、有血管、有神經。好啦，所以我哋如果今日我哋同唔同嘅朋友傾偈，可能我哋有唔同嘅情緒，可能會嘈交，可能我哋會收緊。係啦，咁當我哋再諗起佢，唔好話見面，當我哋再諗起呢個人嘅時候咧，我哋會緊縮、收縮。係啦，咁我哋嘅肌肉會收縮啦，個血管要點啊？會收窄。而血管入邊嘅血糖、血脂、三酸甘油脂呢一啲，佢會更加堵塞，佢會收窄咗嘅時候，更加做堵塞，佢就好，有啲人會感覺到好大嘅壓力。咁呢啲亦都係形成高血壓嘅其中一種情況。咁我自己咧喺處理一啲叫高血壓嘅朋友嘅狀況嘅時候咧，我會同佢去溝通。嗱，有一個朋友咧，上個禮拜有個朋友咧就嚟做一個清理啦。咁佢係有佢高血壓係去到190幾嘅。咁後來咧就做咗一段時間，佢去到170幾嘅。咁佢後來我喺度幫佢做筋膜嘅時候咧，其實佢身體有好多唔同嘅訊息出嚟。好啦，包括膊頭啦嘅訊息，同埋個頸有收緊嘅訊息，以及佢背脊合邊嘅訊息。可能有時有啲朋友講吓，我啲呢啲訊息係咩嚟嘅咧？係啦，呢啲訊息咧就係我哋去傾偈講嘢嗰陣時嘅呢一啲嘅能量，呢啲叫訊息能量。譬如咁，我喺佢嘅訊息場啦，去接收佢嘅訊息。咦，我係有冇聽過、講過、諗過？因為佢個膊頭因為佢個背脊咧係成個拱起身嘅，咁係一種揦住一個能量。我話咧，你有冇聽過、講過、諗過？大不了攬住一齊死。佢話我冇講過，不過我好多客人講過。呢個就係佢聽人講嘅時候咧，佢都會有緊縮，唔係佢自己講，而係佢聽人講嘅時候咧，佢都會有緊縮。咁然後我就幫佢將呢一層嘅能量去釋放咗之後，有啲我哋有一種講法咧，就係99%嘅思想、感覺、情緒都唔係屬於你嘅，係咪好有趣？係啦，如果我哋去有啲情緒啲情緒釋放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啲諗法，可能有情緒嘅時候咧，其實係你可能係接收咗他人嘅訊息。呢個係關於咧你嘅身體，呢個係關於你嘅身體，你嘅身體係一個感知感受器，你嘅身體嘅筋膜層去接收同埋儲存咗好多呢一啲嘅情緒嘅記憶。咁而我哋如果我哋冇去釋放呢啲記憶，每日都好多諗法，每日都接收好多嘅情緒，我哋就會收縮，有一種嘅收緊呢一嘅能量啦。我哋形容係叫做鬱氣。咁有冇聽過肝氣鬱結？係啦，呢啲就係一種鬱氣。咁有一啲情況咧，就係我哋接收人哋，去以為係自己嘅信息啦。咁我哋屈住，或者係俾人哋鬧，或者係俾人哋講幾句嘅時候，或者係評判，我哋都會係收緊或者係壓抑。係啦，咁我哋呢一種嘅壓抑嘅情緒咧，亦都會形成我哋嘅筋嘅收緊，有一種叫肝氣鬱結。咁我喺處理一啲癌症嘅朋友嘅時候咧，我會同佢哋有一啲嘅溝通傾偈，然後去讓佢心開意解，係啦，釋放佢筋膜層嗰個信息，佢哋會噓道氣出嚟，係啦，佢哋會吐氣出嚟，釋放咗嗰啲鬱埋嘅氣。咁我哋有一種講法咧，所有嘅病叫氣病。呢啲嘅病咧，我哋喺能量層面咧，我哋又講係我哋嘅所有嘅疾病啦，就係我哋嘅能量嘅失衡同埋能量流嘅阻塞而造成嘅。係啦，咁我哋有時有啲能量行唔到啦，行唔喐，佢固化咗啦，我哋喺身體就會形成一嚿嚿嘅結節，係啦，或者係一啲嘅堵塞。
或者甚至去到癌。好，咁頭先咧就講到，咦，我哋可能會身體會有一啲嘅濕氣困住咗。好，咁我大概講一講啦。我哋身體如果我哋有虛寒濕凝瘀堵扭熬，如果我哋去到有癌症嘅時候咧，其實佢有一種比較即係再堵塞嘅一種能量，佢有一種積聚，係啦。咁我哋要做嘅時候咧，就係要將佢呢一個能量從前邊嗰度睇到佢有虛同埋寒，我哋處理嘅虛寒嘅問題，係啦。因為當呢一啲嘅能量處理咗嘅時候咧，虛寒處理咗，佢個有熱能嘅時候，佢就會流動到，咁佢嘅濕氣就冇咁犀利，同埋咧佢有堵塞或者滯留嘅狀況咧，就會去改善。咁然後喺之後再堵塞嘅所謂講嘅瘤癌佢都會改善，無論係脂肪瘤或者係頭上嘅瘤，或者係甚至咧有一啲嘅呢啲瘡啲痤瘡暗瘡呢一啲都係一啲堵塞嚟嘅。咁我哋就係散佢個即係解結啦，鬆佢個筋膜啦，咁然後將佢呢一啲嘅結去解鎖，嘅。咁就係我哋喺前邊所講嘅，頭先就係我哋嘅細胞啦，係啦，我哋嘅細胞入邊我哋講嘅形容咧，就係細胞入邊如果冇原材料燃燒唔到啦，好，我哋叫陰虛。好，如果我哋嘅血管血液供應唔上，血液啦營養個血液入邊唔夠營養，唔夠氧氣供應唔上，唔可以及時去供氧氣俾佢啦，去燃燒啦，我哋叫陽虛。咁陰陽兩虛啦，咁佢哋燃燒唔到啦，我哋因為燃燒之後咩產生熱量提供能量啊嘛，咁而我哋如果係冇氧氣冇營養去俾佢嘅時候，佢燃燒唔到啦，佢就會寒咯，係啦，佢身體就會有寒嘅情況。咁我哋要及時係啦，即係俾翻啲氣佢啦，能量啦，係啦，等佢去供翻血，咁然後咧佢就會去燃燒到啦，佢就會去有熱量。係啦，咁然後後邊嘅嗰啲濕氣凝滯呢啲就慢慢慢慢一層去解鎖嘅。咁呢個咧其實都同我哋嘅筋膜有關，而筋膜咧儲存咗好多唔同嘅情緒啦，係啦，咁同埋呢一個筋膜層咧都係同我哋嘅治癒能力有關嘅。咁我平時咧就係鬆筋膜嘅時候咧，我哋有一種講法叫通氣。係啦，你只要通咗呢一道氣嘅時候咧，你去解鎖咗呢一道氣，我哋去有物理層面嘅撥筋啦、鬆筋、全身搖筋、鬆筋啦，亦有喺心靈層面嘅，同佢去傾偈，係啦，解鎖佢嘅心結，然後將佢嘅某一啲嘅心結去釋放咗嘅時候咧，佢就會心開意解，佢就會道氣出嚟，或者咧佢會覺得。嗰度氣一通啦，佢嘅身體就會覺得係溫暖，所以有一種講法叫氣帶動血行，氣血有啲人咧就氣虛或者係血虛，咁你留意翻啦，血入邊嘅營養啦，係啦，夠唔夠？同埋咧就係我哋嘅氣入邊就係能量啦，就係我哋嘅我哋所講嘅信息嘅能量。如果再深就係頭先所講啦，就係我哋嘅信息能量。咁呢啲能量咧，會同我哋嘅筋膜有關，特別係呢啲筋膜係一個結締組織。咁呢啲組織仲要係有生命嘅組織，係啦。因為如果佢係太黏連，表面上咧我哋睇嘅疤痕咧唔係好多，呢叫做疤痕性組織嘅黏連。但係咧，我哋嘅身體入邊嘅疤痕性組織咧，係比我哋出邊睇到嘅咧係多10倍，所以入邊嘅黏連係更加犀利嘅。咁我哋嘅細胞出邊係我哋嘅組織，如果有組織黏連，會點啊？係啦，佢流動行得唔喐，佢哋流動得慢。咁仲有咧，係我哋嘅氣唔通嘅時候咧，更加我哋嘅血就行唔喐。咁我自己亦都係一個能量導師啦，咁我教 Lahoche 啦，就係今晚我哋10點鐘都會有嘅呢個 Lahoche 發放呢個高頻能量俾香港啦，俾
火災中嘅所有嘅有形無形嘅朋友們啦，係啦，今晚我哋一陣10點鐘，我哋都會去做呢一個活動嘅。咁我哋喺到6號啦，都有呢10日啦，我哋都會有呢一個嘅能量嘅發送，係啦。咁呢一個能量你可以今晚你哋都可以去除咗係可以發送俾人啦，發送俾你想要發送嘅地方啦，同埋人同埋動物同埋你空間就係你個房屋任何嘅房屋啦咁同埋咧，我哋仲可以係自我療愈嘅時候，將隻手放喺我哋嘅髖關節嗰度去接收能量。好，咁呢一個咧就係講我哋係可以，我哋呢一個嘅生命體啦，我哋嘅呢一個能量啦，呢個生命體可以去拉動、去調動宇宙嘅生命能量為我哋所用，係啦。咁我哋係可以調整呢一啲嘅氣場，係啦。平時我哋係可以調整呢啲嘅氣場係為我哋所用。咁當呢個氣一通嘅時候，我哋啲血就行。咁我自己咧曾經有2次乳腺腫瘤，咁我第一次嘅時候咧用咗1個月嘅時間，咁我就好翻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好多年前，起碼有7、8年前嘅啦有。咁我然後我當時係揾啲嗰個按摩師咧，就幫我刮條脊骨。脊骨係做咩？脊骨係造血嘅工廠，而呢個工廠呢個脊骨旁邊，我哋好多骨膜呢啲，咁我就嗌嗰個療師幫我去鬆嗰啲骨膜，係等我嗰啲氣咧係通得好啲。好，咁我哋嘅腎啦，係啦，有一種講法就係腎係先天之本，脾係後天之本啊嘛。咁我哋嘅腎咧係分泌紅血球生成素，係幫助我哋嘅紅血球嘅數量。咁然後我哋嘅骨咧係造血嘅工廠。咁你做工廠，你嘅設備要好，好啦。咁你平時嘅原材料咧就係飲食入邊呢一啲嘅原材料係啦，要足夠咁做出嚟。我哋做出嚟嘅紅血球、白血球係啦，同埋血小板呢一啲嘅質同量係啦，先會有好。咁我哋所以平時咧，我哋都要留意翻自己，睇下自己有冇貧血先。點樣知自己有冇貧血啊？好，一個咧就係睇面色，係啦，面色咧你睇下有冇蒼白，有冇係黃，有冇灰，係啦，有冇係有一啲人係冇力，有啲人咧皮膚係冇力嘅，特別有一啲老人家所講嘅就係肌肉無力，好，咁有啲嘅朋友啦，就係其實係開始有貧血，但係佢冇在意，或者唔覺得自己呢個係貧血，係啦。咁我哋有一樣嘢咧，就係你留意翻，就係頭先我哋留意翻我哋嘅腎，係啦，腎係睇皮嘅血，好，留意翻你嘅腎係咪紅潤，紅同埋潤，係啦。咁呢個係睇皮係統血嘅。咁而脾胃係相表嚟嘅，係啦。咁我哋要睇睇我哋嘅平時就睇下我哋嘅胃啦，係啦。咁我哋有時咧脾胃好唔好咧？有啲人話我都冇食啲乜嘢嘢啊，但係我自己嘅脾胃唔好，同埋成日嘔氣。咁如喺意識層面啦，係啦。咁我自己係一個意識導師嚟嘅，我教一啲意識學啦，教咗10年嘅啦。咁喺意識層面啦，其實如果我哋咧係有評判，嘅時候啦，其實我哋嘅脾胃，我哋嘅胃就會收緊。咁我以前我有2次胃抽筋，係啦，因為我哋嘅胃啦係我哋食落去嘅嘢啦，要消化吸收利用啦，咁我哋嘅身體先會有夠嘅原材料去運用啊嘛。但係咧，我哋去到胃嗰度，我哋食落去嘅嘢冇辦法去消化。係啦，咁我哋冇去分解成一細分子嘅時候，我哋冇辦法去吸收同埋利用。好，咁呢一個咧，脾胃當中其中有一個意識層面咧，就係評判。你有冇去即係可能食飯嘅時候啦，啲嘢唔好食嘅，或者係哎呀話啲小朋友咧，你做咩食飯咁唔正經啊？或者我哋食飯嗰陣時候咧，我哋會接收好多唔同嘅信息，係啦。咁呢個咧都係會形成我哋嘅胃嘅收緊，係啦，我哋嘅脾胃唔好嘅時候咧，嗰啲血就唔靚嘅。咁仲有咧就係我哋
平時咧啲血嘅流動啦，都會同我哋嘅筋膜有關，係啦。咁筋膜有疏通嘅時候咧，我哋我哋嘅血嘅流動會更加順暢。所以我哋平時咧就係要多啲去睇下釋放情緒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如果我哋太多嘢去思考去諗嘅時候，或者我哋有一種講法就冇胃口食飯。好，喺呢度咧，分享少少方法俾大家。如果當你太多接收到唔同嘅信息，譬如睇電視啦，或者同人傾偈啦，可能有啲唔同嘅信息接收咗嘅時候咧，或者係覺得好困擾咧，我哋有一種做法咧，就係叫做我哋釋放有一個叫植入帶植入咗嘅信息，就喺耳仔後邊。當喺呢度係啦，呢個位置耳仔後邊。所以平時咧，我哋有一種做法咧，我會將兩隻手咧，四指放喺個耳仔後邊。好，咁然後咧，我會講植入帶 run。好啦，有一啲能量咧，就喺呢啲地方去流動，係啦，啲能量嘅波動，佢會將呢一啲嘅電荷去釋放出嚟，將你植入咗嘅去釋放出嚟。好，當你嘅人嘅身體一放鬆嘅時候，當你去放鬆嘅時候，係啦，嗰啲血就會流動。同埋，當我哋接收得太多嘅信息，係啦，好似近來啦，我都好多朋友同我講，佢哋嘅心情唔好啦，好迷茫咯，係啦，咁然後佢哋就冇胃口食嘢。好，冇喺胃口食嘢嘅時候，咁你身體咧就消化吸收利用唔到一啲嘅能量嘅時候啦，係啦，咁個身體就會出現一啲無力感咯。因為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貧血嘅時候咧，都會有一種，因為貧血即係唔夠血，你血嘅質同量係啦，會有唔一樣，或者係出咗狀況，係啦，你個量唔夠啦，可能我哋水唔夠啦，係啦，亦都會引起個紅血球嘅量唔夠。或者血嘅質係啦，紅血球嘅血紅蛋白係啦，我哋都係睇我哋血嘅質好唔好。咁呢啲咧就係同我哋平時係啦嘅身體嘅飲食入邊係有關。咁但係有啲係情緒有關啦，就係頭先所講嘅接收可能我哋太多唔同嘅情緒啦，我哋冇胃口食嘢。好，咁呢一個咧都會同我哋嘅鈉嘅釋放有關。鈉同埋水咧，係我哋釋放電荷。電荷就係我哋好多嘅信息、好多嘅意念、你諗法，你好多諗法嘅時候咧，就會好將啲電荷係啦黏着。我哋好多電荷會固化，所以有一種講法咧，你越諗得多會頭重重，係啦，佢釋放唔到。咁頭先分享呢一個嘅方法啦，就係放兩隻手咯，放喺嘅耳仔後邊，係啦。咁當我哋講植入帶 run，咁我哋嘅身體就開始去放鬆。你哋去試下，同埋咧，有時我會教一啲朋友啦。如果譬如可能開會啦，突然間有頭重重咯，我將隻手係啦，兩隻手指放喺後邊，係啦，兩隻手指喺前邊托住個腮，咁然後用個心去講植入帶 run，係啦，咁樣啲可能啲同事唔會覺得你咦兩隻手咁奇怪，兩隻手都冇問題，一隻手又得，兩隻手又得，咁你可以喺個心念植入帶 run，咁就將啲電荷釋放。好多人咧都同我講啦，佢平靜咗落嚟，係啦，咁同埋佢除咗平靜啦，個身體係輕鬆嘅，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就係當我哋唔平靜啦，太多嘢諗嘅時候咧，我哋嘅電荷消耗好多鈉嘅時候咧，個胃酸分泌唔到，因為個胃酸咧，我哋要消化嘅時候咧，我哋嘅鈉係幫助胃酸嘅分泌嘅。但係我哋咧可能佢太多嘢諗啦，不斷去消耗好多啲鈉啦，係啦。咁我哋鈉就係我哋鹽啊嘛，鹽係我哋同腎有關嘅，所以頭先都講啦，係同血都有關聯嘅，就係我哋。腎咧係分泌一啲紅血球嘅生成素，同我哋嘅血液有關嘅。好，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分享就係，我哋解決血嘅問題、貧血嘅問題之後所衍生出嚟嘅啦，之後嘅一啲嘅骨質疏鬆症啦、肥胖症啦、癌症啦、高血壓啦，呢啲糖尿病啦，佢都係同我哋嘅即係嘅營養不均症，我哋叫代謝有關，好多。
同我哋嘅新陳代謝有關，因為我哋血供應唔到啦，我哋嘅二氧化碳啊，或者我哋毒素過多就代謝唔到，所以亦都形成後邊嘅所謂講嘅日積月累嘅問題，而出現一啲嘅腫瘤。好，咁平時咧，我哋喺處理呢一啲嘅積聚啊、腫瘤啊、散結呢一啲嘅處理啦，就係將佢嘅筋膜去解鎖，係啦。全身搖筋鬆筋啦，都可以去解鎖佢嘅筋膜。咁同埋咧係傾偈溝通，所以有時咧，當你可能有一啲心情唔好，影響可能個胃口啊，或者呢段時間好多嘢要做啊。因為當我哋好多嘢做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有消耗，咁我哋嘅身體都要攞血出嚟去即係維持我哋全身嘅一個狀態。咁所以我哋都一個係飲食入邊啦，一個就係我哋嘅即係情緒啦，去釋放咗啦，咁我哋會更加平靜同埋和諧，咁身體會更加溫暖。所以有一種講法啦，就係我哋如何讓我哋嘅身體更加平靜，係啦，點樣去讓我哋更加去和諧。咁呢個就係我喺呢咁多年啦，10幾年啦，就係分享俾更多嘅朋友，係解決氣同埋血嘅問題，係啦，因為我哋如果而家去處理我哋嘅氣血嘅問題咧，亦都唔需要去擔心就係可能喺10年後或者係我哋可能去到70歲、80歲嘅時候，我哋嘅身體就會出現狀況。因為如果你而家係為你嘅10年或者未來係啦做準備，係咪會有唔同？我有一個屋企人啦，佢都喺10幾年前啦，跟我一齊養血，係啦，咁然後佢而家啦，佢呢10幾年冇咩大病，真係冇咩大病。咁而嗰另外2個老人家啦，係啦，咁佢哋有佢哋處理嘅方式啦，我哋係允許係啦，佢哋做選擇。咁然後亦都睇到啦，因為佢氣血唔夠而造成後邊骨折啦。或者係一啲嘅癌症呢啲嘅狀況，咁所以我好想去係喺呢度啦，就分享俾更多嘅朋友啦，知道係解決貧血嘅問題，係啦，解決氣同埋血嘅問題，咁你後邊啦，係啦，咁嗰個氣血暢順嘅時候，你嘅身體咧會越嚟越活化，越嚟越係有個精力旺盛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我自己喺咁多年啦，係啦，咁喺我自己身上，亦都喺好多客人療愈佢哋嘅身上啦，睇到可以用解決氣血嘅問題，可以去解決貧血嘅問題嘅。咁喺呢度啦，睇下有啲朋友啦，如果想提問同埋想去知道一啲嘅解決嘅方法嘅，你哋或者係有啲咩提問，你哋可以去舉手，係啦，可以去喺呢度提問嘅。咁我哋平時啦，就係從血啦，我係用一啲細胞營養啦，去協助一啲朋友去處理血入邊嘅足夠嘅營養啦，仲有一啲係啦，分享少少就係蛋白質。有啲人唔夠氣咧，佢會同蛋白質有關。有啲老人家咪我哋所講嘅佢係一啲肌肉流失，其實係佢唔夠蛋白質，因為蛋白質同結構有關嘅。咁蛋白質亦都係燃燒所需要嘅嘢。咁有一啲朋友，你會見佢個面咧好紅、好乾，係啦。佢呢種咧就係我哋講嘅陰虛火旺。咁呢種嘅陰虛火旺就其實係佢入邊係燒過做。呢種燒過做咧就係佢唔夠，或者係消耗或者虛勞，係啦。咁令佢咧，佢要燃燒嘅時候咧，佢嘅細胞入邊冇蛋白質、脂肪、糖類已經俾佢燃燒，佢就會燒翻佢結構上嘅細胞膜。佢嘅細胞膜嘅結構都係蛋白質、脂肪、糖類。咁佢燒翻自己嘅時候，容易燒穿。燒穿嘅時候咧，細胞膜燒穿都會好容易出現以後即係所發生嘅所謂講嘅癌症嘅狀況嘅。咁我哋平時係點樣去處理呢一啲嘅狀況啦？係啦，咁就係我哋先睇驗血報告，係啦，有啲朋友啦，佢會俾一份完整嘅驗血報告，咁我會睇到佢入邊紅血球啦、白血球啦、血小板嘅數量係點啦，同埋睇到血管入邊有冇堵塞
膽固醇嘅情況啦，或者係血脂嘅情況啦，或者係佢血糖，因為血糖糖尿病入邊嘅其實睇血糖啦，都係睇個所謂講嘅糖化血色素，即係佢嘅血色素，即係紅血球入邊有幾多俾糖黏住，嗰度都係容易缺氧嘅，係啦。咁我哋就係睇血嘅報告可以睇得到，咁亦都有一樣嘢咧，就係睇情緒。睇情緒咧就係睇我哋嘅礦物質，因為頭先咧就係講我哋嘅礦物質係燃燒嘅材料，咁亦都有一樣嘢咧，分享少少礦物質咧就係同我哋嘅情緒嘅平靜都有關嘅。咁我哋講有啲人啦，可能嘅情緒唔穩定啦，或者係有情緒波動啦，我哋講嘅係精神狀態，或者係有一啲講嘅內分泌失調嘅狀況，咁我哋係睇下啦，佢係有我哋所講嘅荷爾蒙失調。好，呢啲嘅荷爾蒙失調咧，會同我哋嘅激素失調有關。咁呢個激素失調或者不足咧，係要睇翻我哋激素嘅原材，即係我哋激素係製造嘅原材料係咩咧？就係礦物質。激素就係激活嘅元素，係啦。有時我哋係礦物質不足，而製造我哋激素嘅原材料唔夠。好，咁呢啲嘅礦物質嚟自於邊度？蔬菜啦，或者係即係嗰啲植物啊，係啦，蔬菜啊、生果啊，屬於植物類嘅。咁嗰度就好多唔同嘅礦物質。咁我哋嘅身體咧，佢會有一個叫協同作用。咁我哋維他命 C 咧就幫助 B 集嘅吸收，B 集咧就幫助鐵質嘅吸收，B 集亦都幫助一個卵磷脂嘅吸收。卵磷脂係血管清道夫。咁而 我哋嘅鐵質咧就係我哋嘅紅血球帶氧係啦所需要嘅嘢。咁所以咧，我哋有一種嘅協同作用就係，我哋近來啦有個朋友咁。我喺教佢係用一個腳機，就係我哋所講嘅接地氣，因為個氣要足夠。因為我哋用呢個嘅接地氣呢部機嘅時候咧，佢會將佢個紅血球疊連黏連嘅現象分離。咁本身佢黐埋嘅紅血球咧，佢一個個就係呢邊淨係呢邊帶氧，呢邊帶氧，仲要係黐埋好多啦。其實係好多時係唔帶氧嘅，係疊連現象，好容易有高血壓嘅情況嘅。咁我就係教佢咧去用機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嗰個紅血球嘅疊連現象有個磁積叫分離。分離嘅時候咧，呢邊帶氧，呢邊又帶氧，但係佢帶氧多嘅時候咧，佢就要消耗佢嘅紅血球，佢又消耗佢嘅一啲嘅B 集。好啦，當佢 B 集係啦不斷去俾佢個紅血球去即係將佢踢入細胞嘅時候啦，係啦，咁佢就會消耗佢 B 集好多，咁佢就會出現口腔潰瘍。所以有時咧留意翻，如果當你哋有口腔潰瘍嘅時候咧，可能係你哋缺 B 集，咁你哋要補充翻，除咗係 B 集，仲要係維他命 C。維他命 C 係幫助 B 集吸收，而 B 集亦都係幫助我哋嘅鐵質吸收，咁樣好快咧就係幫助我哋嘅細胞嘅含氧量都會去吸收到嘅。咁呢個咧就會將我哋血嘅質同埋量就一路慢慢去提升。咁仲要咧係我哋嘅血液啦入邊，我哋都要需要好多嘅水。留意翻，你哋飲水夠唔夠？有啲朋友講我一日飲到8杯水，係你有飲到8杯水，但係你可能係消耗，咁你要留意翻，就係我哋消耗嘅，我哋個量出為入，即係你消耗嘅，你要去將佢補充翻。你消耗咗，如果2000cc 嘅，你要補充翻超過2000cc，係啦，讓你嘅身體嘅血液係充盈嘅。你係不斷去充盈，因為我哋嘅身體嘅細胞每時每刻都要燃燒嘛。咁我哋有時係今日唔夠，有好多時候我哋係缺翻嚟。今日唔夠鐵質，或者今日唔夠鈣，好啦，聽日又唔夠，每日都去消耗，係啦。咁或者係我哋又補充唔夠，又消耗，慢慢就缺，係啦。咁我自己亦都睇到啦，喺我10幾年前
係啦，已經有養生，咁有氧氣血啦。咁我一個就係冇中過 Covid 啦，另外咧就我自己上個禮拜度過我嘅血壓啦，係啦。咁我嘅血壓係110幾，係啦119，同埋我上壓啦，咁下壓係70幾，我嘅嗰個心率咧我係去到80幾，咁我而家咧係一個好即係幾健康嘅狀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有氧氣養血嘅時候咧，個身體就會去一路健康同埋活躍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解決貧血問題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要留意翻水啦，留意翻我哋嘅飲食入邊啦。好，仲要咧就係頭先，仲有咧就係頭先所講嘅啦，就係我哋嘅能量啦，我哋嘅氣啦。我哋嘅氣夠唔夠？我哋嘅情緒咧有冇去好多嘅波動啦？然後讓我哋嘅筋膜又收緊收縮。咁如果有嘅唔緊要，我哋就係將佢去釋放我哋嘅筋膜嘅堵塞嘅情況，係啦。咁讓我哋堵塞嘅情況釋放咗，係啦，就唔會再一步步去到後邊啦。所講嘅堵塞得更緊要嘅時候咧，佢就會形成一啲嘅瘤啦，或者甚至癌症嘅。平時我亦都有協助一啲朋友處理一啲嘅乳癌，因為乳癌係睇得到嘅能量。有啲乳癌咧，佢係會積聚咗好大嚿，咁唔同嘅朋友佢會用唔同嘅方式去處理啦。咁喺我呢度，我就會幫佢咧，就係同佢去溝通，同佢去心靈上嘅一啲嘅能量嘅釋放佢，我哋叫肝氣鬱結屈住嘅氣，係啦。咁同佢去解鎖佢嘅心結啦，我哋叫心開意解。當佢鬆解咗佢嘅心結啦，咁然後我哋亦都從物理上或者能量上去將佢嘅堵塞呢一個嘅癌細胞堵塞嘅狀況啦，去拆解佢。拆解咗之後咧，就讓佢有更大嘅空間，係啦，佢就會流動到、流通到，然後佢就會軟化咗落嚟。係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平時係做一啲自然療法處理癌症呢一啲方法。如果有啲朋友咧想了解更多啦，亦都可以同我哋聯絡又好，係啦，或者係喺呢度提問，或者係之後同我哋聯絡。咁我哋喺今晚啦，我哋一陣10點，我哋都會做一個係 Lodge 嘅遙距嘅即係發放個高頻能量去俾香港。同埋俾呢一個嘅黃福苑火災中嘅呢一啲嘅有形無形嘅朋友啦，好，亦都有我哋有一個嘅情緒療愈嘅支援，咁我哋咧會將啲信息係啦發放喺群組，咁如果係有啲朋友啦喺呢段時間會接收咗可能我哋所講嘅情緒嘅波動唔能夠平靜或者係有啲嘅即係有啲迷惘呢啲狀況，咁可以預約我哋啦。我哋會同佢做一啲嘅身體能量嘅釋放，我哋讓身體更加平靜落嚟，係啦，平靜啦我哋嘅空間感會更大，同埋咧，我哋點樣樣去讓我哋生活更加向前行？無論係其他朋友係點樣樣，我哋要向前行，要向前睇，同埋睇到我哋同香港一齊嘅一個和諧嘅共振，係啦，我哋先成為呢一個和諧嘅能量。好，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國之樂中心亦都係做一個嘅呢一啲嘅情緒療愈嘅支援啦，係啦。可以協助一啲朋友可以平靜落嚟，係啦。如果係有需要嘅啦，或者係你哋知道嘅，可以分享俾你哋啲朋友啦。咁我哋都係做一個嘅公益嘅支援嘅。咁喺呢度咧，仲有冇朋友有啲提問？有冇關於係啦，想解決貧血嘅問題或者係關於一啲嘅情緒嘅處理嘅問題啦，想要了解嘅，係啦，咁可以去表達出嚟，寫落嚟嘅，係啦，老師，你頭先，hello，係嘅，係，你有解釋啦，你有解釋個貧血同個細胞能量各個因素有關，不過你好似冇太多着墨講，咁點樣可以
即係 treat 到呢一個狀況咧？唔誒，該。好，咁一個咧就係你可以去感知下自己有冇一種叫有心無力、有心無力嘅能量，同埋咧係覺得自己啦嚇啲肌肉咧係好軟咗冇力嘅。因為有時嘅心力不足嘅時候咧，連肌肉都冇力嘅。當你心力足嘅時候咧，係啦嘅嗰個肌肉咧都會有力量。好，咁一個咧就係你有冇焦慮、緊張同埋覺得壓力過大？係有冇呢種情況？同埋頭先所講嘅，可能係個皮膚比較白啦、黃啦嚇呢啲狀況，都會睇到我哋有冇貧血嘅。呢啲狀況就唔係好覺嘅，即係表面可能我哋唔識睇啦。不過即係驗過血就發覺個血色素係 borderline 咁樣咯。咁嗯，所以即係你講嗰個情況係點樣？解決。我覺得點樣治療呢個係較為重要咯，係哦即係。，OK，有時我哋咧可以講係你我哋講嘅如果喺血嘅層面，咁我咧就會去講俾佢聽係可以去嗱，如果係因為平時我係用瑞士嘅一個細胞營養，係幫助紅血球嘅嗰個質去嗰個或者係血色素去提升嘅。咁如果有啲人冇用細胞營養，係啦，咁可以咧去飲一啲嘅紅菜頭。紅菜頭咧，有啲人會香港都比較多有紅菜頭嘅，咁就紅菜頭煲水，呢個都係幫助我哋嘅鐵質增加嘅，因為佢嘅質量，我哋係要增加佢嘅鐵質嘅質量同埋蛋白質，我哋叫氨基酸，係啦，即係你要補充翻蛋白質，因為血紅素入邊佢有一個叫氨基酸嚇，一個血肌汁入邊有氨基酸同埋一個鐵質啊嘛，鐵離子。咁所以你增加翻啲蛋白質，咁蛋白質就係肉類又好，或者係一啲嘅植物類都好。咁因為無論你肉類、植物類都好啦，你入咗你嘅身體入邊分解咗呢啲蛋白質，分解咗之後，佢叫氨基酸，然後再由我哋嘅肝臟咧，佢再合成我哋係人體所需要嘅蛋白質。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同我哋嘅肝有關啊。唔好意思，即係多謝呢位朋友嘅提問。好。因為其實肝咧係血庫，肝係血庫睇血嘅，即係佢係藏血嘅。肝係血庫主情緒。如果我同埋我哋嘅筋咧，筋膜咧係我哋嘅肝去養嘅。如果我哋嘅筋膜太多緊縮，係啦，咁其實就係容易係肝血，容易係回流得唔係幾好，係啦。咁有一樣嘢咧，我哋嘅肝係肝養嘅。好啦，肝係血庫主情緒。如果我哋太多嘅情緒，頭先講啦，就係我哋嘅筋膜層係好多，就係有記憶，而呢啲記憶有思想、感覺、情緒。咁我哋點樣去釋放情緒？OK，我而家分享一種方法，就係從呼吸開始，從呼吸開始，因為呢個嘅呼吸同我哋嘅副交感神經有關。因為我哋如果平時好似一個叫做經常去緊張焦慮啦，好似個備戰狀態啦，我哋會係交感神經作用。但係我哋嘅副交感神經係我哋平靜落嚟嘅，係讓我哋去修復嘅。咁呢個咧，仲有一個叫做迷走神經。迷走神經咧，佢係副交感神經嘅一種，佢呢個係同我哋嘅呼吸有關。好，咁呢一個嘅迷走神經係從後邊咧一路經過我哋呢度。係啦，呢一個地方通過我哋呢個係啦，一路好呢一度一路呢個神經咧，再由我哋嘅胸腹落去我哋嘅腳同埋我哋嘅腎臟嘅。好，喺呢度咧，都邀請大家啦，可以去做一個方法，就係一個呼吸嘅方法，一個吐氣嘅方法。好，咁如果我有一種咧，就叫做吐氣法。就係如果我哋有時空間感唔夠，因為有啲朋友咧，佢可能係一啲譬如揾咗一啲傳統醫學處理唔到啦，佢哋揾我哋呢啲嘅自然療法係啦，或者嘅能量醫療法去處理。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會去教嘅一個方法，叫吐氣法，就係將舊嘅廢氣吐出嚟。咁你呢一個嘅臟腑，佢嘅空間感就越大。咁分享少少啦，就係一個叫
豎氣法，一個叫合氣法，就係鼻吸如肝膽嘅肺氣，同埋如果你嘅眼睛啦，係啦，可能好澀啦，你都試下用呢個嘅豎氣法，因為我哋嘅眼睛嘅能量係由肝陽嘅，係啦。咁然後咧就仲有一個就係合氣法，就好似打喊路，呢個係吐心、小腸同埋腦嘅肺氣。係啦，你要將啲廢氣，將呢一啲嘅即係代謝呢啲堵塞嘅能量釋放咗出嚟，然後佢先會有更大嘅空間去接納一啲納新嘅氣，咁就係、哦、好。當合氣法嘅時候咧，啲上下關節嘅喐動咧，因為我哋嘅頭顱顱骨同埋我哋嘅面顱骨咧係一個關節，佢喐動嘅就係呢度。上下關節有一個係啦，呢一個個關節喐動嘅時候咧，佢就會將腦嘅廢氣釋放咗出嚟。好吐咗呢啲廢氣，然後有時當你打喊路係啦嘅時候咧，會有時流眼水。有時咧呢啲我哋講嘅就係我哋做能量嘅療愈當中咧，有一啲叫好轉反應，就係我哋會有一個叫氣化同埋液化。即係打喊路啦、吔氣啦、放屁啦，呢啲嘅氣化嘅現象。咁或者咧，我哋會流眼水啦、流鼻涕啦，或者係一啲嘅出痰啦，我哋叫液化嘅現象。咁有時我哋係將固化咗嘅嘢，係將佢去處理咗啦，我哋就會將呢啲氣化同埋液化就會釋放出嚟。咁我哋嘅身體慢慢就流動到嘅。咁呢啲係其中一個。好，頭先所講嘅咧就係迷走神經。迷走神經咧。咁佢係通過我哋，即係同我哋嘅修復復原係啦，同修補有關，就係等我哋平靜落嚟啊嘛。好，咁我哋咧就係喺佢喺呢一帶啦。咁除咗我哋有冇嘅脊骨歪斜啦？因為我自己係健脊師嚟嘅。咁我哋睇下個脊骨有冇歪斜，處理下個筋膜嘅問題啦。有時一種講法叫筋柔骨正。如果你太緊啦，啲筋太緊，我哋鬆解咗嘅時候咧，佢嘅骨咧就開始去由即係擺，即係我哋叫擺翻正，即係冇咁拉扯歪歪斜斜。咁但係當然佢如果太軟啦，嗰啲筋太軟嘅時候，嗰個骨就好似即係軟，即係嗰個棚架咁，佢會軟即係會歪嚟歪斜啦，同埋佢個盤骨就會鬆嘅，所以點解好多老人家又好係啦，有一啲人嘅個盤骨一帶嗰個筋膜啊，或者係肌肉唔夠流失，佢哋會鬆嘅時候咧，呢一個個盤骨就冇力係啦，咁冇力咧，佢就容易好似冇安全感，咁佢哋就可能就會係有啲人要動拐杖呢啲狀況，所以我哋都係要係做呢啲嘅盤骨入邊，盤骨啦、肋骨啦、頭骨，我哋都要係一個嘅正確嘅狀態，係讓佢個位置啦即係佢冇受到壓迫，咁佢入邊呢啲臟器啦，係啦，佢就會係處於一個平靜嘅狀態。但係如果我哋嘅頭骨、肋骨同埋盤骨歪斜嘅，咁我哋入邊啲臟器會成日覺得係壓迫、受壓迫，同埋佢有好大嘅壓力，同埋佢會變形。我哋嘅頭骨入邊，我哋嘅大腦、腦幹、小腦啦、眼耳鼻啦，呢啲可能會變形，係啦，嗰啲氣血就供應唔到咯。有時我哋嘅眼球係啦，譬如我哋嘅眼球啦，有啲人咧，我所講嘅睇嘢睇得多啦，或者係我哋嘅眼球好乾啦，咁我哋都要眯一眯埋眼，因為我哋嘅眼球入邊有6個係啦肌筋膜嘅，然後嗰啲肌筋膜要去供血呢啲俾佢哋，咁所以咧我哋都要眯埋眼去喐下即係轉一轉個眼啦。好，同埋頭先所講嘅就係我哋嘅點樣去調整我哋嘅迷走神經，係讓我哋平靜落嚟，對於我哋嘅睡眠係啦都有幫助。就係呼吸法，你可以咧試下咧，通過呼4下，然後停一停落嚟，再唔係，sorry，係啦，呼吸就係先呼再吸，你呼咗啲廢氣出去，係啦，呼咗廢氣，呼長啲，係啦，呼6下，好，然後停一停，再吸，吸，再停一停，再呼，
係啦，喺當中有佢哋會有一個嘅氣體嘅交流，身體我哋會有一個氣體交流。咁我哋試下啦，6下呼出去，呼。有時有啲人咧，佢可能呼唔夠嘅時候，你就試下咁樣去呼長啲，係啦。咁佢呼到我哋嘅肚腹嗰度咧，係啦。好，然後咧吸，係啦，吸4下，吸咗之後，好，停一停，再呼。好，如是者咧，你每一次係啦，咁我哋大概可能3個 round 啦，咁然後每日都有幾次係啦去做，得閒你就做下，咁你個氣就好暢順嘅，係啦，個人就會比較平靜，係啦，呢個其中一種方法係令我哋身體呢個迷走神經可以去平靜落嚟。嗯，好，咁呢位朋友仲有冇咩其他提問？冇啦，唔該晒。唔使客氣。好，咁咧今日我哋呢一個嘅貧血講咗啦。好，咁我哋到呢一度，咁一陣咧，我哋喺國足中心呢我哋都會有一個嘅遙距送祝福嘅一個方法。咁我哋都再放一次出嚟，係啦，有啲新嚟嘅朋友啦，咁我哋喺群組嗰度去睇到我哋嘅方法，係啦，或者而家咧我都再講一次。咁一陣咧，我哋將呢隻係啦呢一個。好。手係啦，好，將個能量咧發放出嚟。咁我哋咁然後咧就係講攞開住個光，請療愈係啦，香港係啦，療愈係啦，宏福村係啦，火災中嘅嗰啲死難嘅朋友啦，同埋係嗰啲喺醫院嘅朋友，同埋咧嗰啲醫護人員、消防人員，同埋係將呢一個個光咧，亦都可以送俾香港，同埋送俾你心目中想送俾嘅人，要包括你自己係啦，同埋房屋。呢個能量光，呢個 large 嘅能量光係會發射出去。好，咁可能有10分鐘到啦。係啦，你感知到呢個能量係啦，走完為止，咁就感恩宇宙，咁樣攞住個光，感恩係啦，所有嘅朋友，感恩香港，感恩自己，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運用係攞住嘅能量光去發放祝福嘅能量嘅。咁另外咧就係你瞓覺前係啦，咁或者喺任何嘅時候，你都可以將隻手放喺呢一度。呢一個嘅髖關節或者好似個心形係啦，咁樣樣係咁，然後咧就係請攞住個光療愈我，攞住個光請療愈我，攞住個光請療愈我，係啦，咁就讓自己嘅身體放鬆，好好咁樣樣，讓自己嘅身體平靜，然後瞓一覺。好，感恩今日各位朋友嘅參與。好，咁如果有啲咩提問咧，亦都可以去聯絡我哋。多謝大家。